以前我打開支木蘭花精油，我係覺得佢好香、好溫柔、好療癒。直到我親身嚟到廣西木蘭花採集地，我先真正明白，原來一滴精油背後係有咁多雙手。有人種樹，有人收枝，有人等花開，有人喺最啱嘅時間去做採收，為咗就係保留最好嘅狀態，每一步都唔可以馬虎，因為錯過時間，香氣就會變，做少咗一分，品質就會唔同。其實最觸動我嘅並唔係啲花有幾靚，而係我終於明白到 doTERRA 所講嘅 co-impact sourcing， 佢唔係一個口號，而係佢真係要做到透過採集更加好，去幫更加多嘅人。當我知道木蘭花同木蘭花葉，佢係支援緊2200個小農戶，甚至乎某一啲小農戶佢係可以多30%嘅收入，嗰下真係哇，好勁啊！原來每一滴精油都唔止係一陣香味，佢係山路，係汗水，亦都係開花嘅時間，更加係一個家庭嘅生計。而我同佢哋之間，原來一早就已經有咗一份連結。多謝你。